band 杜俊斌、強尼、肥 Sam、烽煙熱線1831-139。今日叫正式開張，咁我話咁係正式開張咩？今日正式開張啊！嚴格嚟計係咩？哦，其實雖然已經做咗2個禮拜，拜，係啦，試咗2個禮拜，今日叫正式開張，即係咧講緊嘅係今日開始，只要逢星期1至5冇公眾假期嘅話咧，我哋都係會喺度夜晚10點至12點開咪㗎。使唔使拉條紅繩前面剪直頭掛條長紅喺後邊啦？係喎，點解你早啲講？仲要繼續低空翻嚟啦！嗱，今日咧我哋3個人都嫌唔夠，我就專登請咗個人翻嚟咧。呢個人咧就係上一次佢同我哋一齊開咪嘅時候咧，都仲係喺新城嘅。而佢走嗰陣時，佢細估唔到，佢係諗住翻嚟香港之後咧，即係因為佢離開咗香港啊嘛，就自己共落新城諗住。佢係啦，佢係諗住翻嚟香港之後咧，佢就會再喺香港開咪嘅時候咧，都應該繼續喺新城嘅。佢細估唔到，咦唔同咗咯喎！點解嚟咗數碼港嘅？係啊，咦呢度咪 D100咁樣樣？呢位咧就係我哋之前喺香蕉嘅心理學家Nicole，佢係啱今朝早5點落機嘅。就翻咗嚟香港啦，就係翻嚟嘅啫，跟住又走啦，係嘛？係專登為開咪，為賀你開張。係為你賀你開張咯。就專登係買應該係 first class 機票6皮嘢，跟住我諗住聽日走嘅。基本功。咁咧就今晚咧就除咗小弟阿 Ben 仔啦，有強尼啦、肥 Sam 之外咧，我哋叫埋 Nicole 嚟。Nicole 其實平日咧都 regular， 即係以前咧只要佢喺香港咧，佢就 regular 會喺香蕉出現1個禮拜，起碼有1晚咁樣樣嘅。咁啊 Nicole 嗰啲拿手嘢咧，佢作為一個心理治療師咧，就係即係若果你有任何關於任何嘅事啊，其實即係 even 你只不過係打電話嚟傾下，可能你感情啊嗰樣嘢，其實有好多事咧牽涉到可能喺心理學上可以幫到你啊，或者可以解釋到俾你聽嘅咧，有阿 Nicole 喺度咧，嗰件事又強咗噶啦咁樣。不過如果有聽我哋以前香蕉嘅聽眾更加知，尤其撚手係兒童嘅問題，係真係，因為佢係對住即係佢對好多小朋友噶嘛，以前係即係一單對單地幫一啲小朋友。譬如嗰啲大家而家成日講嗰啲咩自閉啊，即係我哋Nicole已經幫我哋解釋過好多次，自閉唔係大家成日諗嗰一隻叫自閉噶嘛。咁啊自閉症啊咩嘢學習障礙啊，仲有啲咩啊抑焦慮啊、躁鬱啊嗰啲咧，即係小朋友好多呢啲咁樣嘅問題，而啲家長成日都死啦佢係咪㗎？死啦佢係咪㗎？咁樣噶嘛，喐啲已經死啦佢今朝早咧有2個字咧，佢對住埲牆佢冇講嘢咁樣。最大焦慮症就係啲家長嚟。係啊，焦慮但係其實Nicole咧又可以喺呢一啲方面咧幫到你嘅啦。我哋今晚雖然係正式開業，咁但係咧都已經2個禮拜過去，我哋慣咗熟咗噶啦。咁就係慣咗熟咗個環境啦。咁樣個電話我都記得好清楚，係1831-139，我唔會再講錯啦。係啦，咁可以打電話嚟嘅。2個鐘頭嘅時間，任何嘅朋友，只要你有任何嘅問題，你想打電話嚟傾偈啦，講你自己嘅某啲心事咧，有啲嘢可能纏繞住你啦，感情啊、婚姻啊、家庭啊、工作啊，任何事都可以而家打嚟1831-139，或者俾面嘅打電話嚟可賀我哋正式開張都得。總言之，今晚咧就正式噶啦，以後咧梗局晚晚都要翻嚟噶啦，就唔冇得走雞噶啦。即係我啲拍檔啊，大家都辛苦噶啦，你又開心，因為你翻嚟一陣，你又飛加拿大。我聽日就走啊嘛。你幾時正式翻香港嘅？其實諗住。最遲咧，未有咁嘅打算。10月咯。最遲要去到10月嘅咩？係啊，我10月走噶嘛。呢條肥仔啊，仲要去到10月先翻嚟啊！咁但係若果只要咧，當阿Nicole翻嚟香港嘅時候咧，佢又係一路都會喺住香蕉，即係若果你哋有需要揾佢嘅，牽涉一啲可能係心理學啊嗰樣嘅嘢咧，有阿Nicole喺度咧，你又可以問到佢噶啦。嗱，1831-139可以打電話嚟噶啦，都輕輕講下啦。你去咗邊度啊？去咗多倫多咯，加拿大多倫多啊嘛。其實你係 working holiday 嘅身份噶嘛。係啊。但係你齋 working 噶嘛。係啊。好奇怪。我諗住留到最後先至 holiday 啊嘛。留到最後真係幾耐？即係我儲好多錢，跟住先最後1個月去咯。我都話覺得佢好奇怪㗎，佢係嗰啲好辛勤工作儲錢嗰啲友嚟。辛苦命啊！人哋嗰啲 working holiday 咧係逢2-3個月就跳一跳去第2個省，跟住2-3個月就跳一跳去第2個省咁樣樣，跟住做一陣嘢，跟住玩做一陣嘢，跟住話你又唔係嘅，你過咗去半年你都齋做嘢，齋留喺多倫多唔知做乜。多倫多我淨係睇咗瀑布啫，其實。尼加拉瓜大瀑布。係啊，都冇嘢睇嘅其實。嗰個好高個 tower 咯，有個叫 CN Tower 啊嘛。但係冇噶咯，係咁多嘅啫。係啊，做個 market 咯。你話咩天壇大佛？咩 market？咩聖 Lawrence Market？聖 Lawrence 我都有去。咦，我遲啲會擺 free market 啊。即係跳蚤市場喎。
你賣咩？你賣咩咧？賣皮咯。係啊，佢自己嗰啲拿手嘢啊。係啊，呢樣真係大家要知啊！你估都估唔到，你 Nicole 雖然佢係心理學嘅人，但係佢自己有一個興趣兼且係一個叫副業咧，就係佢專幫人整皮嘅。佢上次臨走咧，之前香蕉嗰啲聽眾咧係落咗好多 booking，佢係整唔切嘅，整晒未啊？清晒單未嚟？清晒，終於清晒啦。梗係清晒啦，點敢拖單啊，大佬？我點知你啊？唔係因為我自己用個銀包咧，Nicole送俾我咧，擺喺台面咧，係即刻有人問：喂，邊度買？係啊，跟住都有人揾佢嘅都。正啊，硬正啊，同埋好開襟啊！如果你哋想揾阿Nicole嗰啲咧，你我哋遲啲，總之有機會我就擺翻嗰個你要揾佢嗰個網址咧，你又可以即係個 Facebook 咧就揾到佢。你 Facebook 冇名嘅咩？你整皮嗰個有啊 ，Simplexity 咯 ，Simplexity P 咯，係啊， ，Simplexity P 啊，係啊，點解有個 P 字嘅？你唔好理啦。新條脷啩？哦，我諗我知啊。OK， 好啦，嗱，打電話嚟1831139，我哋呢度係香蕉俱樂部，任何嘅朋友、任何嘅問題，我哋都歡迎嘅。我啱咧，我太太就又係喺美國翻嚟啦，咁樣，咁佢係耐不時會 send 啲奇怪嘢俾我睇下，咁樣睇下我會唔會喺節目度講下咁樣。咁佢 send 咗一個咧。就係有一個喺美國而家好多人瘋傳緊嘅，不過咧就香港唔興嘅原因係咩咧？佢哋瘋傳個途徑係 Twitter，香港好少人玩 Twitter 㗎嘛，係啊，係直情係完全起唔到圍嘅。我有用嘅，你有用㗎？但係我係齋睇嘅啫，就冇話 po 嘢啊，剩嗰啲嘅。因為你 po 都冇人回你，因為佢好似個 status 咁樣嘅啫嘛。其實即係等於微博啫嘛。係啊，哦，係啦，係啦，係啦，一條文，因為足球世界當中 Twitter 係好重要嘅。係點解啊？外國嘅球會啊，一啲專係做啲消息啊嗰啲嘅公司啊，全部都喺 Twitter 嗰度。啲球星自己嘅生活咧，仲同埋係好快嘅，你踢緊場波佢就出噶嘛。OK，係啊，咁所以大家香港人就少玩啦。好少，其實基本上香港真係好少。所以我都冇嘅。咁咧，但係呢個瘋傳嘅事係點樣樣嘅咧？佢就有一個女仔，總言之咧，就喺一段時間裏邊咧，就用 Twitter tweet 咗好多段嘢，OK，咁就所以有好多好似係18個定點樣樣嘅。第一條係咩咧？總言之呢一個幾多歲咧？佢冇講嘅。總言之係一個靚女咁樣樣啦，睇個樣似乎係靚女嚟嘅，都 OK 啊，正常咯。你嚟睇下個樣啦，靚唔靚啊？大家如果睇緊視像嘅，不如可唔可以俾個畫中畫我 zoom 埋去我嗰個阿 Jeffrey？可唔可以俾個畫中我 zoom 拉丁係啊，呢啲屬於係咪？係啦，拉丁美洲話，拉丁係睇下你見唔見到個樣？嗱個樣就咁樣樣嘅，呢個就係嗰個靚女啦。所謂呢個嗱呢個女仔咧就係個故事嘅女主角。OK， 唔該晒。咁個故事係點嘅咧？佢第一條 tweet 咧，佢就話我有一個故事要話俾大家聽，係關於我嚿屎嘅。Sorry， 我舊屎定我舊屎？我嚿 care。OK。It is about 我睇過。佢話 It is about my poop。poop。OK。佢溫柔講就。佢話尋日我同一個男人去咗 date， 即係去約會。咁呢個男人咧就係喺一間超級市場，大家買緊嘢嘅時候咧，佢係向我搭訕之後認識嘅。出去約會，所有嘢都非常之順利。跟住之後，我翻咗佢屋企。好啦，第三條 tweet 就話，我知邊個，你知邊個係啦？第三條 tweet 就話，我係一個好有自信又好平靜，亦都對自己好有 self-assured。你試下解釋啊 ，self-assured。即係同好有自信，其實差唔多差唔多件事，係啦嘅一個女人，所以我對於喺呢一個男士屋企開大係覺得冇問題嘅。I feel comfortable。咦，冇咗個 music bed 喎，突然間阿 Jeffrey 唔該，係佢好忙咯，係啦，跟住佢就覺得，我覺得係好即係好冇問題嘅，唔臭嘅。我 feel comfortable 喺人哋屋企嗰度屙屎。我唔知佢嗰份自信點嚟咧。係咧，跟住佢話，但係呢個係一個 mistake。係一個錯誤，因為塞咗，佢個屎坑係唔識沖廁嘅，係啦，人嚟嘅樣，所以 of course 就好似其他自信又好平靜嘅女人一樣，我好驚，我 panic， 係啦，我好焦慮，而用咗1000次嘅即係用洗喺度沖咗1000次，都係沖唔到，只會令到所有嘢更加衰。去到呢一點，我真係好我真係好彷徨，因為我喺個廁所已經好耐啦。而家個廁所只不過剩翻一嚿茄，佢話一嚿茄啫。就喺呢一刻，佢已經去到第5定第6條 tweet 噶啦。就喺呢一刻，我靈光一閃，我知道我應該點做啦。我攞咗一啲廁紙。
跟住將嗰嚿茄拎咗出嚟，即係啦。跟住之後拎住嘅時候，我突然間發現下一步應該點咧？佢諗唔到，我應該點做咧？呢一刻，我係咪應該？我唔可以就咁擺佢喺度噶噃，咁樣嚼佢咯。係啦，去到呢一步，我更加彷徨啦，因為我真係喺呢度好耐啦。佢話，所以再一次，我做多咗一個更加愚蠢嘅決定。I did the only thing I could。OK， 佢話我淨係做咗一樣，我唯一諗到可以做嘅嘢，我包起佢。佢用嗰啲廁紙，好多層嘅廁紙包起咗呢一嚿茄，跟住擺咗個手袋裏邊。合理啊。OK， 跟住之後你都攞得出嚟啦，係啦，你冇理由放翻落去。其實我又唔，但係攞出嚟好難嘅，我覺得。要睇你嗰期個腸胃咯。咁如果你話佢好彩嘅就唔係個人要夠硬淨嘅，係啦，即係你真係鬧過，你個人都要硬淨啦。你插隻手落去嗰下，如果太過鬆散嘅話咧，其實係做成唔到事嘅呢壇嘢，即係好似啲豬紅咁一夾啊散啊！你要倒翻啲魚膠粉落去搞一搞先啦。真係好大鑊。停佢啫，大佬。好啦，跟住佢話我出咗去，我同呢個男人坐咗喺個 sofa 度。喺度錫，但係一邊錫嘅時候，我一邊淨係個腦不斷話俾我聽，我有嚿屎喺個銀包裏邊，我有嚿屎喺個銀包裏邊，一邊就係咁樣樣。跟住佢話個男人同佢講話：你真係好靚，你知唔知？當你一同我笑嘅時候，你已經 you had me， 即係你我已經係你噶啦，咁樣樣。跟住個女仔就話：哎呀，真係好 sweet 啊，咁樣樣。但係喺個腦裏邊，我都仲係諗緊。我有個屎喺個銀包裏邊，我有個屎喺個銀包裏邊，我有個屎喺個銀包裏邊。去到呢一刻，我 text 我個 sister， 我唔知係妹妹定家姐啦，咁樣就問佢應該點做好。基本上佢個家姐只不過我唔讀太多啦，因為佢家姐只不過係話：點解你可以咁樣噶？點解你可以人哋度屙屎噶？點解你唔抌出街啊？佢可能係好似我哋香港嗰啲靚職一樣啊，黑廁啊，冇窗嗰啲咧抌唔到。佢話 OK， 跟住之後幾個鐘頭過去，我發現個男人就去廁所，而我聽到佢沖廁，我諗佢整翻好個廁所啦，所以我點樣都要試一試，我真係要 take 呢個 chance。我再去多啲廁所，擺翻個屎喺個廁所裏邊，嘗試去沖，終於沖到啦。佢話真係要感謝神，佢話我已經喺同一時間，我已經向我識得嘅所有類型嘅神，我祈過禱噶啦，最後都冇拆穿嘅。係啦，當嚿屎沖走嘅時候，我終於發現我自由啦。但係呢篇 Twitter 俾人 retweet 到一個地步咧，即係要睇下佢嗰個即係溝佢嗰個，如果都有 Twitter 嘅話，佢如果睇咗呢篇嘢會點算？我冇嘅，知就知嘅咯，冇嘢嘅。應該冇得唔知啊！你傳到嚟香港，點會傳唔到喺附近啊？我都唔知點解佢第日要 tweet 呢樣嘢嘅。佢話其實成個故事咧，佢只不過係想警告大家，可以嘅話唔好屙屎，唔好人哋屙屎啊！但係呢啲其實如果我係個男人，我唔覺得好大問題。我唔覺㗎，即係若果佢真係好靚嘅嗱，頭先大家見到個樣啦，係唔係好靚？我唔敢講啦。但係如果喺我眼中好靚嘅，唔所謂啊，屎啫嘛。咪你有佢冚埋蓋先咯，我哋唔入廁所搞咪得咯，好自然嘅事嚟嘅啫。因為我覺得，如果你話真係第一次識，佢會喺我廁所度屙到屎嘅，係，而佢講，即係又冇理由冇得話我屙屎，咁又奇怪嘅。即係可能有啲人就譬如見到佢去完，你想即刻入，喂，不如唔好入住啦。即係佢可能會睇睇你。正常，但係你唔好忘記，佢係自信到一個地步。佢係嗱，我覺得首先喺氣味方面咧，佢係覺得香嘅，冇所謂嘅。其實好難包，你估要包幾多先至可以令到佢走唔到味出嚟咧？除非係密實袋嘅啫，我成日諗到。要睇個手袋係拉鏈型啊，定嗰啲就咁冚袋型咯。係啊，同埋你個袋你真係唔敢擠壓佢嘅。係先一壓落一邊，係咯，哇！真係走出嚟喎，大佬。你只有嗰啲八達通身份證冇噶啦，乜都冇晒噶啦。冇啊，係咁先噶。全部排隊換過，個袋已經唔使要噶啦，用唔翻噶啦。我好恐怖，但係我真係覺得冇問題。但係調翻轉真係問心。如果我要去個女仔屋企第一次 date， 都要上個女仔屋企，喂，咁你夜晚 date 完上得佢屋企，大佬唔通真係上去觀星咩？咁你一定
或多或少都有啲嘢發生啦。我諗佢就諗住清空咗先去發生件事。係啊，因為合理嘅，其實個狀態，梗係即係乾淨 ready 啱嘅。但係如果你係個男士，你會唔會你上到去你會唔會真係？譬如我當你急，但係未去到好急，即係未必要即刻去嘅咁樣。你會唔會都喺佢個廁所度屙屎？咁會忍一忍嘅，係咪因為你有啲嘢可以分散你。喂，大佬啱啱相識，一個車輪你個篤係啊，真係我都覺得咗啦，一定正所謂變異傳銷啊！係你唔會記得，你心諗啊點樣埋啦？即係你嗰個度緊其他時候都要記得，你邊記得啫？其實應該係嘅，除非你去到肚屙嗰種，即係飆晒冷汗。咁但係如果你飆晒冷汗，佢就唔會出嚟話我好有自信啦。因為你有機會係嗰啲即係缺堤嗰種噴發式嗰種，其實女得噶嘛？女仔冇問題嘅咧。如果第一次請個男仔翻屋企，個男仔入屋冇耐話要屙督屎咁，我覺得女仔會介意咯。會唔會咧？女仔我覺得會介意。你估會唔會咧？我估會咩？即係會介意咩？可能我就係一個好有自信，或者睇下嗰個女仔，我唔覺得我上去你屋企，如果我坐一陣之後我急，你自信到喺個廳度，嗰條女講 Ben 啊，我求你可唔可以你唔好沖，等我幫你沖，或者揾你啊，你唔好閂門去啊，係啊，你唔好閂門啦。覺得個問題啊，如果正常嚟㗎，你估有冇啊？女仔應該女仔會，我覺得會介意啲，或者除非佢介意乜嘢？嗰個 point 喺邊度先？自己去先咯，一定。咩意思啊？女仔會介意自己，佢係自己去攞，但係如果個男仔去，佢會唔會因此而？因為我而家諗緊，我哋唔，譬如我哋要忍嘅個原因係，我哋覺得好似唔係好好喎。第一次上人屋企喺度屙屎咁樣，即係，但係個真正實際嘅理由喺邊度咧？係冇噶嘛。如果你諗深一層，冇噶嘛。你諗深一層，你唔會覺得我唔會因為屙督屎會趕我走嘅。唔係嗱，因為生理上咁講，即係唔係想專登講核突嘢。嗱，如果你知道自己即係想去屙屎嘅，你成晚流長，係咁你會覺得，喂，有陣時唔係一入屋嚟啊，你上屙多屎可能你會放屁噶嘛？喂，大佬一陣間入咗房，車輪緊，哇，整個屁咩 mood 都冇噶嘛，又係咪先？咁啊係啊，我想令到件事一陣間冇乜閃失，係啊，清清啦，我應該 unload，係啦，就算唔 fully unload 都。unload party 啊，大佬，費事逼咗啲氣出嚟。問心喎，如果係咁計，你真係你係錫緊啊或者做任何嘢嗰陣時候屙督屁，尷尬好多。冇係咪先？但我真係反而對方可能真係會介意喎。食下屙督屁真係，我試過㗎啦，試過嘅，唔止錫下，嚟最透徹嚟下都試過，嚟緊都得。喂，咁有屁係要放㗎啦，屈住好辛苦，而且唔係我控制得晒嘅，大哥啊，即係我下好簡單嘅啫嘛，人類忍屁啊。人類飲屁嘅機能，我哋唔係可以吸翻個屁喺裏邊噶嘛？我哋只不過閂冚呢度門啫嘛。係啊係啊，我哋將道門閂緊啲嘅啫嘛。一朵未開嘅菊花。係啊，但係喂，佢洶湧起上嚟嘅時候，你嗰度話嚟，話你同埋嗰啲氣體嚟，大哥。如果你嗰時候你諗緊吳三桂點樣即係入關咧？係咯，即係陳圓圓嗰啲放你入關嗰啲，你話你頂唔順啊？同埋嗰啲真係如果急起上嚟，佢撞你城門噶嘛？係啊。你突然間諗起魔界場面啊！佢直唔係啊！佢好多個市民攞住好大碌木撞啊城門，你唔係 hold 到啊大哥！真係何況嗰啲係氣體，真噶喎！所以我係寧願清，我真係唔覺得其實有啲咩問題。我覺得大家應該先放下啦，以後一見到呢啲，尤其是係男女之間咧，你成日會驚啊呢下嘢係咪尷尬？呢下嘢係咪尷尬？你諗深一層，實際其實冇咩問題噶喎。即係照計，對方係唔會因為你上去人哋個地方，譬如屙督茄，佢就會唔要你。時間問題咯，即係你其實如果你話大家第一次識咁計佢嗰啲係，即刻上去㗎嘛。你入咗去幾個字，我喺出面我會估你搞乜鬼咯。咪咯，正常頂多係咁嘅啫。咁你唔係你會講㗎嘛？哎呀，唔好意思，我肚有啲痛，咁就借你個廁所已經搞掂㗎啦。係咯，咁已經 OK 啦，大家知㗎啦。甚至你話喂，我想去廁所，我去廁所係唔係大就細㗎啦？我唔使同你交代得咁清楚啫。女就唔同嘅，女嘅廁所就我會懷疑佢補粉嘅。係啦，仔就如果係喺個廁所，咦點解補咁耐？諗住間除衫要補好多地方啊嘛。你唔明啊？我想成個身都一個通啊！攞支眉筆係咁畫個心口啊，大佬。所以大家應該喺呢一啲咁嘅事件，如果係發生喺你身上嘅咧，請你事先釐清一下，其實真係冇乜問題。如果我話個女仔，我直接話俾個男人聽，喂，你個廁所係咪有啲問題啊？誠實啲冇壞。係咯，沖唔到喎咁樣，你可以冚埋個蓋先叫佢入嚟幫拖㗎。
啱啱先？但係廁所其實係可以有其他方法沖噶嘛，其實你你倒水咪得咯。雞井就係㗎，我唔知佢會唔會驚咧。但係佢頭先應該係用咗其他方法，但係整剩一嚿啊嘛，佢應該係即係一排嗰隻。已經好耐啦，係嘛？吉百利朱古力咁樣嘅。咁睇下講呢條女都唔方正得去邊㗎啦，梗係啦，佢點解諗唔到啲乜？佢仲要覺得唯一可以做嘅就係包住個屎。有乜可能嘅啫？冇可能包住個屎，仲要擺落個手袋度。你俾我你明唔明啊？如果我係嗰個男人啊，即係佢去廁所好嘅字啊，咁啱我 Twitter 緊。唔係佢第二日先推出嚟嘅，我第二日就好啲，即係如果佢唔會咁笨喺現場喺裏邊。我以為佢仲要求救啊嘛，大佬啊！其實去到第二日仲何必？其實係咯，我都唔係咯，都解決咗。所以你咪知佢精到去邊咯？係啊，精到去嗰個地步，你而家所以可能應該散咗噶啦。哦，咁唔出奇，可能佢玩完就 one night 就算噶啦嘛。揾一日我哋可唔可以用心理學去研究 one night stand 呢樣嘢？揾日可唔可以啊？可以，我覺得應該好好地研究。我覺得要揾埋 Cleo 咯呢個 topic。點解咧？佢遇好多呢啲人啊嘛，佢出入嗰啲地方係專遇。係啦。好 ，Cleo 應該今晚翻香港噶啦，睇下聽晚佢上唔上嚟先。我哋休息一陣翻嚟正式聽電話。其他朋友電話號碼係1831139，呢度係香蕉俱樂部。任何嘅問題，只要你覺得可能咁啱，只不過你放完一個長假，你個心係怪怪地嘅。你想講我放完一個長假？我又係咁諗喎。你都仲係想即係揾啲人傾下偈嘅，你可以打嚟1831139，任何實際嘅問題佢當然都歡迎啦。打電話嚟慶祝我哋正式開張，我哋都係歡迎嘅。1831139，唞一唞。香蕉俱樂部。好啦，正式嚟聽電話，我哋1831139嘅電話號碼已經準備好噶啦，可以打電話嚟。我哋今晚有阿草哥喺出面幫我哋聽緊電話嘅。好，1831139，第一位係 Jackie，Hello， 你好 Jackie。Hi Ben，Hi 主持，大家好。Hello Jackie，你打過嚟噶？係啊，之前前上個禮拜咯，係咯。上個禮拜你打過嚟嘅。係啦。講嘅就係關於屋企嘅問題。係啦，係咪爸爸身體唔好？係啦，係我記得，係啦。咁點啊？今次有啲咩想分享下咁啊？我講翻你頭先督屎先啦。係點解咧？係喂，你不如你分享下嘅。有經理，如果第一個約會而個男人係翻咗你屋企嘅，你介唔介意佢突然間話要屙督屎？唔介意，但係我會大清洗個廁所咯。佢去完之後。點解咧？唔係咁，你正常唔係？如果屙督屎個廁所都仲係好企理咁，應該冇問題啦，係嘛？其實我好就忌人哋去我個廁所去廁，即係點講咧？即係我洗完個廁所，我見到我媽、我細佬嗰啲去開大咧，我會鬧噶咯。吓，OK，因為覺得即係好私人啊呢單嘢。但係呢樣嘢唔係引到，佢哋唔會專登話。喂，不如我哋去阿 Jackie 上嗰度屙督屎咯。Jackie 嗰度有個新試下喎，約埋噶大佬，佢真係有嗰個需要先用嘅啫，點解鬧人嘅 Jackie？細佬唔係佢都話屋企同細佬啫，男朋友佢冇。都鬧噶，係咁你真係會，即係你出去屙，你唔可以喺度屙咁啊！我唔知，我覺得好核突，好污糟，咁我就會邊個用完我都即刻衝入去洗廁所。咁但係佢都係洗啫，係啦，即係但係唔會唔俾噶嘛。如果佢話佢咁我幫你洗啦，咁你都 OK 噶嘛，其實唔 OK 啊！我點知佢洗得乾唔乾淨啊？明白。真係會咁，如果真係個男仔第一次上你屋企，佢就屙咗督屎嘅話，你會因此而對佢嚴重減分定係點啊？都唔會，咁正常排泄，咁但係即係我會洗翻乾淨個廁所咯。不過 Jackie 啱啱提個問題，因為如果嗰個男仔雖然第一次上你屋企啫，如果真係唔熟嘅，即係唔熟，你會多好多保留噶嘛？哇，會唔會呢條友又咁又咁啊？乸渣啊？即係嗰啲即係會多咗嘢諗，多咗嘢即係雖然係一啲好唔科學。有冇病噶？我坐過廁所板，我坐喺椅咁嗰啲。如果問有冇病，但係帶翻上屋企，你跟住落去嗰啲行為都應該基本上好大鑊噶咯。你唔排除佢個人衝動嘅，只不過係咁啊係，我都明嗰下嘢係好鬼私隱嘅。咁如果調翻轉咧，你第一次同個男士約會，上咗佢屋企，突然間離神啦，嗰度城門俾人撞啦，咁你會點啊？你會唔會忍呢？我會忍噶。忍無可忍，係啦，忍無可忍，你一定要去啦，係咪先？都一定要去噶啦，唔通我落去咗去咯，都冇辦法。速去啊！咁如果好似佢咁樣沖唔到，沖剩一嚿咁點？你會點做？佢應該有水殼嗰啲筆嘅，我會
嘗試再沖多幾嘢先。唔係佢根據佢所講，佢係沖咗好多嘢㗎啦。總言之，而家真係啦，你無所不用其極，你就係沖剩一嚿，佢點都唔走㗎啦，嗰嚿嘢非常頑固。你會點做啊？我諗我唔會戴落手袋啩，接觸佢都好難頂啦。你諗唔諗到任何其他嘅方法咧？都冇喎，唔通真係揾個水殼揾個朗口中筆翻上嚟？咁要咪仲係咯？其實我覺得一般嘅廁所，你要記住，你去人哋屋企啊，你攞佢個朗口中筆翻上嚟擺翻喺度。但你唔好忘記，一陣間佢唔覺意話，我哋親熱之前我去刷牙先，到頭來都係翻去自己度嘅啫。咁啊係。但係應該好少沖唔走啩？佢真係咁啊嘛！而家佢個情況就係有嗰個問題存在啊嘛，比較浮係咯嚿嘢。但係你頭先話想同我哋回應呢樣嘢係點先？你有咩角度先？我覺得啊，其實如果自己有少少屎意，係咪唔好去人哋屋企咧？唔係佢上到去先嚟噶嘛，即係走咯，好詩情畫意啊！你而家講到，咁但係真係嘅喎，你上到去就嚟噶咯喎。而家雖然大家慶合合，俾個半鐘我住天水圍嘅，我翻去擺低啲嘢先，我先落翻嚟。佢真係會問你：擺低啲咩嘢要咁急？要翻去你呢度擺唔得？我見你手上面都冇乜特別嘢嘅啫，係咪？喺入邊，好神奇。好啦，咁 anyway 啦，而家講翻你壇嘢先。嗱，我大概記得嘅，我試下講翻少少。總言之，你有個男朋友。安排緊你將會同佢結婚，但係與此同時咧就唔好彩啦，因為爹哋身體就越變越差啦，喺醫院嗰度，咁所以咧你就好辛苦，每日都要喺做完嘢之後咧就即刻去醫院睇爹哋啊，諸如此類啊，亦都因此咧你將婚姻呢樣嘢咧，即係將或者婚禮呢樣嘢咧就褪後佢嘅，亦都同時間有去考慮過究竟係咪真係完全適合結婚嘅等等呢啲咁嘅事宜啦，係咪？冇錯。係啦，咁你今次打話想講嘅係？我諗我都係應該點講咧？認真講一講我嘅 concern 俾我身邊嗰個知。而你最大嘅 concern， 因為我發現原來我係完全唔煩得咯。而佢又好似唔係好覺得人係需要有一個自己嘅空間咁樣。咁好大鑊㗎，即係好黏嗰隻喎，貼到實。佢係 sticky 到一個地步，係譬如去自助餐，咁我話唔係出去攞嘢都要跟住啊嘛，直頭係啊，唔係啊嘛，仲要嗰啲即係嗰啲膊頭黐膊頭 ，B B 你食咩啫 ？B B 你食咩啫？咁太辛苦啦！即係你食唔食？你食唔食生蠔啊？你唔食唔緊要，你夾俾我啊！即係嗰啲啊！我中意食呢一個我中意食呢嚿餅啊！但係咧我淨係中意食個餡嘅，不如你食個餅啦，個餡我嚟嘅啦 ！B B 咁樣又啱，即係去到咁樣㗎。佢係啊，我話所有朋友咪話我哋兩個應該調轉咗啊。係男女嗰個調轉，本來我覺得冇問題嘅，即係你總之我覺得個構造就係一粒一突就 fit 㗎啦。如果瘦到就冇問題啦。係啦，但係即係似乎去到一個太極致嘅地步，令到 Jackie 你係覺得喂死開啲啊！係啊，exactly。即係有嗰種感覺嘛，即係譬如夏天熱辣辣，你咪拖我手行開啦，即係你係有嗰種 feel 㗎嘛。都有，同埋即係譬如琴日個 example 就係我放4日假，咁我想喺屋企執下屋啊，掃下地啊，我嚟陪你啊，執我都想執啊，佢話係啊，想嚟幫我執喎，我想暈啊嗰一下。一般嚟計，應該好多女士，其他女士係會覺得好，你就好啦，男朋友。唔係嗱，真心嘅執屋，我係對於我嚟講係絕對私人嘅事，私人嗰個廁所係咪？係，因為係。即係嗱，有時喺執嘢嘅過程，我會將啲嘢點樣搬、點樣擺啦，嗰個細緻度點樣清理啦，係好自己嘅，我覺得。即係你多個人喺度，我仲嫌你，即係你唔好問我，你其實不如落街靜下，轉頭我執完，我落嚟茶餐廳揾你，我會咁噶。即係我唔係好中意人哋同我一齊。好中意嘅。係啊。嗱，咁而家你男朋友呢個咁嘅狀態，你仲話結婚，你真係要同佢傾喎。其實你係咪喺拍拖嘅過程經已有同佢講過？你可唔可以冇咁黐身啊？呢啲咁樣嘅説話有冇講過？一開頭係我黐啲嘅，但係經過咗時間之後，我就變得唔黐啦。你淡咗啦係嘛？我好享受自己嘅空間，即係佢有陣時頭咁我出差幾日，我就係 yes 咁樣。咦，咁似我哋嘅。我老婆翻嚟第一句同我講，唔係我同佢講啊，你做咩咁快翻啊？咁你有冇講過先？有冇透露過？甚至乎話，直情係大家坐低明目張膽地講，喂，我真係需要啲私人空間喎。你有冇講過啊？
琴日佢哋3號就我想喺屋企執下嘢唞下，佢第一句就問我，其實你係咪唔想見到我？咁你一定係個樣衰得好緊要，啊，同埋全日冇乜點樣講嘢，但係發出好多唔同嘅聲音，咪好多同一個聲音就係冇啊，直情係冇見過面啊，佢直情係即係啲 message 話出嚟，我就話唔好出啦，我想執一執屋。佢不停喺我想執屋同佢要出嚟呢度玩咗半個鐘之後咧，我就好出嚟啦，咁不如。即係你我買你怕是但啦，怕你，其實爭呢句未講，怕你啊！你話去邊啊？去邊啊？你話係啦，咁即係去到中間，其實你應該係有啲説話令到佢覺得，喂，其實我真係勉強嘅啫，咁係咪啊？都有㗎，佢話咁算啦，你咁勉強啊嘛。係咯，咁啊，但係嗱，我都係問翻同一個問題，你仲係未正式答我嘅，就係你冇同佢當面講過你需要私人空間呢樣嘢啊嘛，係嘛？當你唔係唔試過嘅，咁但係咧佢就會自動跳咗落去。其實你已經唔中意我啊，咁樣咯。即係你有講過，係啦，好討厭喎你個男人 ，sorry 啊，即係好似女仔，係我用討厭呢個字眼，男人老狗，係咯，仲要。係咯，好似你話齋個女仔咁樣，你係咪唔中意？唔係即係呢啲咧，好乞人憎嘅問題就係咩咧？幾日上男女都係嘅。你想設定一個答案俾人，你掘個氹想俾人踩嘅，擺明句話，你又唔想人踩落嗰度，係啊，但係你好明顯引導性，你係想即係你我發爛渣冇皮㗎，係啊，係等於個男人，係啊，即係你係咪即係等於個男人問你係咪有第二個？對住自己個女人問你係咪有第二個？你想佢話答係定唔係啊？係啊，冇你我，好奇怪，即係追打落去一定。咁但係你冇得好好地傾嘅咩？唔係佢係一個佢都唔會細得去邊啦。Jackie 問心，佢都起碼30幾40㗎啦，係嘛？冇錯，同你差唔多咯。係啦，你同佢差唔多。一個30幾歲嘅男人，佢做聖行啊？都啲咩行業啫喎，有牌嘅咩師嗰啲，慣咗黏人嘅。有牌嘅咩話？即係律師啊、醫生啊、乜師啊、專業人士啊之類。咁佢冇理由唔懂得一個所謂有來有往嘅溝通㗎。係咯，我都唔知啊。嗱，會唔會其實你都表達得麻麻地？你一齊咗幾耐話？唔好意思，6、7年我記得好似話係咯，6年。係咯，你係咪會唔會其實你都表達得麻麻地啊？都可能係啊，因為我係嗰啲咧，第二個已經開始煩啦，算啦，唔好煩啦咁樣。唔係咁，而家要嘅係其實你可能下一次要做嘅就係正正式式揾個啱嘅時間，甚至乎一個啱嘅空間，即係可能係一間 coffee shop，可能係你兩個是但一個人嘅屋企，總言之一個都幾私人嘅，冇得發爛嘅地方。係啦，跟住坐低係好輕鬆地，其實我有啲嘢想同你傾啊，係我希望傾咗之後呢，我哋喺結婚之前可以令到我哋嘅關係更加進步嘅，所以我哋可唔可以平心靜氣，真係以事論事地傾一傾呢樣嘢啊咁樣樣，咁你咪睇下佢點答你咯。喂，如果佢真係好珍惜呢一段關係嘅，佢一定話好㗎，啱唔啱先？跟住之後你咪講翻咯，其實呢，你可以如果佢係咁冇安全感嘅，你可以話説在前頭咧，我愛你嘅，我好中意你嘅，亦都因為咁，我想段關係好啲。不過其實我個性格呢，就幾需要私人空間，我都好希望有一啲時間大家係可以自己做自己嘢嘅，如此類推咧，你應該要咁樣同佢講噶嘛。其實我係有諗過狠狠咧爆佢一鑊咧。其實你可唔可以接拍？你唔係講緊狠狠地爆佢喎，我哋講緊認真地溝通。想結婚條路好長嘅，即係你而家好似係即係你搞到我屈屈埋埋，我唔爆翻你一鑊，我唔係 Jackie，即係唔係咁啊？即係我想換翻3日安靜啊，因為唔係啊，但係你咪真係要同佢講咯，同佢傾咯。喂，你都唔係啲咩省油燈嚟嘅喎，你唔可以好好同人傾嘅咩？點解你一定係一係就猛住講，一係就跳去爆一鑊，中間唔可以有個平心靜氣傾偈個空間嘅咩？呢個係法拉利0至130秒，冇嘅，冇話好好地喺條街度慢流嘅，行唔到50-60 ，sorry。點解唔可以啫？喂，如果係咁，你都處理關係手法好唔成熟嘅啫喎。係咯，我2日就猛咯，所以我一定要揾1日唔猛先至可以。咁你都嚟得好密，係你1個月係咯，平均你1個月幾多日 M 㗎？唔係，我唔介意人嚟得密㗎，即係我純粹係即係要了解下，如果譬如要做你個盤，即係應該要點樣可以再舒服啲。要冇露台，你做我盤，既然我嚟得密，你要做一條衛生間，係啦，冇問題嘅，我吸濕力特強，又或者係吸濕力特強嘅棉條都得，係啦 ，OK 嘅，即係我因為譬如你而家男朋友係，我喺你男朋友角度睇咧就係，喂而家家陣我好愛你，
因為個關係你開頭都好黏佢噶嘛，因為而家係你開始突然間覺得我想靜下 ，OK 嘅，我覺得任何人都有呢啲時間嘅。但係如果你唔同佢溝通咧，佢就會發現，咦，我哋係咪有嘢啊？我哋係咪淡啦？點解你突然間平時我黏住你自助餐攞嘢食，而家你叫我死開，係咪我做錯啲乜？即係佢會自己產生好多問題。咁當佢唔明嗰啲問題嘅時候，其實佢都會積埋啲火噶嘛。咁如果你爆佢，佢又反爆。咁就好容易出事，除非你話其實唔係挖到心底嗰句，我係想散嘅，我係唔想結婚。係啦，你一係就咁咯。咁就另一件事。咁其實你直接散都得噶啦，唔使傾咁多偈。但你話都唔係嘅，咁我喺我有需要嘅時候，我唔嚟得咁密嘅時候，其實佢都幾好嘅。咁都一齊6-7年又舒服嘅，咁你就要揾個位平衡啊！如果你一平衡唔到，你下都用即係嗰種勇武談情咧，係辛苦噶，你明唔明啊？真係喎。明。戀愛界黃洋達啫，你係，所以係咪可以咁試咧？即係你愛佢噶嘛？大家傾傾啦，你係咪真係想繼續嘅先段關係？都係，一定會係咯。咁我覺得純粹係可能呢期或者可能突然間，我唔知你其他你身邊可能即係頭先你都有講你屋企有事咁樣，咁可能令到你個人係有少少心煩氣躁嘅。咁的而且確係覺得我寧願沉澱下一個人。你俾我執下屋清空，因為執屋係最好令個腦一片空白噶嘛。咁呢啲環境唔俾我咯，咁我唔係話放假就要陪你嘅。咁你其實就直接好溫柔咁同佢講一次咧，其實我諗佢會即刻明咗你好多，然後佢可能就會諗下，係啊，咁我作為一條衛生巾，我應該點樣配合你咧？我應該將自己由日用改做夜用咧，由夜用改做護液。佢可以有好多方法，佢幫你過渡呢個時期。因為我亦都相信你呢個只係你即係可能好短暫呢個時期個心情有啲變化啫，唔會一世噶嘛，係咪？都係咯，我好似係都係呢大半年啦，即係想靜咯會。我明啊，有嘅，有時即係正常人都會，即係過咗30歲，有時有啲嘢就可能同自己要求啲落差，咁你想有啲位靜下，一個人去旅行，我好建議啊，成日建議啲結咗婚嘅夫婦，你放生佢俾佢出去一個人去旅行。其實會唔會同埋依輪係因為，譬如你屋企人身體有事，你自己受嘅壓力都幾大。佢就話係㗎，呢啲係㗎，嗰啲係咪啊？食咗落去嗰個係啊，係咪啊？都一半半啦。我真係好彩你老實，即係其實你都知，其實我都係借位想爆嘅。都係自己想爆你噶啦，嗰啲啊都好嘅 ，Jackie 嗱，你老實真嘅，咁做人最緊要，如果尤其處理關係，就係老實面對自己之餘，就老實面對對方啦。你真係想珍惜段關係嘅，你真係要好似頭先咁，你參考我哋嘅意見，好好地坐低同佢傾一傾咯。係，即係要揾一日大家都冇咁忙，大家都心情好先坐低。如果唔係，真係得個嘈字。係，你又唔好淨係得自己心情靚，因為通常香港啲專業人士，通常大部分都係唔夠瞓噶嘛。即係香港嘅特色嚟噶嘛？唔係專業人士同埋非專業人士其實都係，係香港人就係香港人都係唔夠瞓，香港嘅精神就係冇精神。係啊，即係你又要揾啱佢又舒服嘅。所以阿姐而家都唔買海馬牌床褥噶啦，係冇用啦，有幾多瞓落去？OK，好冇啊？咁希望可以幫到你手啦。好啦 ，OK， 多謝你電話，再見，拜拜。嗱，仲有其他電話嘅，麻煩阿草幫我逐個咁樣接入嚟啦。咁我哋咧就可以逐個同你哋傾。至於其他朋友1831139嗱，電話號碼咧就開咗嘅。我啱亦都 post 咗上唔同嘅 Facebook 啦。今日張相，若果你哋你哋未有 D100 香港台嘅，咁當然你係唔會聽到我講呢一番説話啦。如果未有嘅話，咁唔知你喺咩渠道知咧？咁咧就總言之就快啲開台啦咁樣樣。而其次咧就係你今日見到咧就係除咗我同阿肥 Sam 強尼之外咧，仲有阿 Nicole 喺度嘅。咁啊，若果你有任何關於心理學嘅問題你想問嘅，其實任何問題我哋都可以牽涉到呢樣嘢。有需要嘅時候，Nicole就會講噶啦。又或者好似頭先阿強尼都講啦，佢嘅強項就係小朋友啊嘛。若果你有一啲關於我啲自己小朋友嗰啲咧，我都真係有啲嘢想問嘅咁樣樣，你都可以打嚟1831139嘅。不如休息一陣先啦，我哋轉頭翻嚟睇下個電話準備好未啊？嚟啦，繼續1831139吓，其他朋友歡迎你可以繼續打電話嚟嘅。呢一位叫做 Surigo 啊，係咪啊？你係咪叫 Surigo？Sergio
Sergio 咁啊打錯咗啦，應該係 Sergio 係啊，我都覺得奇怪㗎啦，冇翻多音啊，係咯 ，Sergio 如果跟串法係咪啊？咁特別嘅佢個名係啦 ，Sergio 係咪啊？Ben Sir 強尼肥聲力高，你哋好啊 ，Hello， Ben Sir， 我記得之前咧係響1月30號早已經見過你噶嘛，即係響個 Spark 嗰度嘅咧。哦，你意思係我 Spark 係一間餐廳嚟嘅，你1月30喺嗰度見過我？係啊，係因為你嚟個 gathering 係嘛？冇錯。哦 ，OK， 你好啊 ，Sergio。喂，講翻你件事啦，你咧就其實想同我哋傾關於轉工嘅問題嘅，不如我哋即係認識下你嘅背景先啦。你幾多歲啊？我啊，下個月17號就27啦。27歲，咁而家係做緊咩工作㗎？我嗰個咧就係響一個金融集團嗰度咧做客戶聯絡嘅，咁樣就咧就即係用微信咁樣嘅。即係求其，即係唔使用把口講，齋用微信嗰啲係咪？求其齋用微信啊，係啊。咁我理解啲啦。加入我們嗎？想賺錢嗎？即係嗰啲係咪嗰啲啊？每日營營役鬥嗰2分4，係啊，不如自己創業啦。有沒有想過足不出戶可以月賺10萬？即係嗰啲啊，因為呢啲啦，係咪先？日日出糧，因為冇收過呢啲嘢。唔知喎，我哋應該唔會。加入我們的團隊吧。嗱，我就係咧就真係唔係即係而家用一個靚女相嘅咧，就真係揾啲客翻嚟咁樣。昆人啊嘛，係啊，仲唔係昆人？你揾條靚女相，大家都雖然你冇講到明啊，相中人係我咁，但係人哋都會好下意識就會覺得嗰個人就係佢。呢個女仔嬲我買金啊，咁樣噶嘛，係咪先？係啊，所以你話而家外邊充滿住幾多騙局嘅咧？騙徒啲手法真係豈有此理。開始唔係層出不窮，開始係 loop 住佢。但係我話俾你聽，中你仍然會有人相信。有啊，如果中你局嗰啲咧，我覺得起碼有5成抵死嘅。因為你就係用福靚女想去勾佢啊嘛。冇錯。咁你諗下，佢都居心叵測噶啦，唔多唔少。所以中你局，當然你嘅昆人你係衰啦，都。咁點解你做咗幾耐啊？呢份工？我響1月頭開始嘅，咁做咗成2個月噶咯。咁樣我試用期係維持3個月嘅。係咁而家未到試用期，你想轉工啦？點解啊？我良心發現你係我開始有報應出現啦，鬼剃頭啊嗰啲，個頭點解赤痛嘅？係咩事咧？你講啦。因為咧，發覺咧，原來我去嗰度咧做嘢咧，唔係打工，而係真係要搶客翻嚟咁樣嘅。而且我真係估，真係因為我第一次喺嗰度做嘅咧，咁樣就真係發覺好多人都係有啲都係留到好晏先走，即係6點係標準課工時間啦，但係啲人通常響8點啊，甚至因為大家追緊數啊嘛，當未到數嘅時候，佢就唔會同你計啲咩工時嘅問題噶啦，佢夠咗數先為之放到工噶啦會。我就係唔知呢樣咁，所以咁你入職之前係冇問清楚過嗰個即係工作嘅範疇係點樣嘅咩？我對呢啲嘢一竅不通咁，所以冇理由啊！我聽你把聲一定係醒目仔嚟嘅喎。咁但係我想知咧，好開心，佢覺得人生最有人認同我係醒目仔啊！估唔到我睇到你哋個樣啫，你睇唔到人都睇得穿。係啊，喂，但你之前係做咩？我都睇到晒你哋個樣啊！得知啦。你之前做咩㗎？你之前？我之前係做過保險嘅咯。有冇開過單啊？開過啲咁樣嘅，不過點都嗰啲人都唔係都係我啲 friend 咁樣嘅咋，即係從來冇開過真正嘅外邊單噶嘛。係啊，點解我每一個問題咧，我好似打咗幾錘咁嘅。佢話：哇，死咁滯先答到你一個答案。佢 feel 到嗰種生活嘅壓力啊 ，Ben 哥你問中痛處。老細咁啊 ，Ben 好似而家。喂，不如咁啦 Sergio，我哋好有興趣同你繼續傾嗱，但係我哋而家咧就差唔多要去聽新聞，你 hold 住，永世都唔好收聲，一路都唔好收線，知唔知？
真係嘅。Yes sir，屋企火燭你都唔好走，應承我哋，唔好離開我，唔好離開我。OK， 留低電話旁邊，我哋去完新聞翻嚟咧，我哋會繼續同你傾嘅 ，hold 住啊。OK， 其他朋友再等一等，而家可以打嚟1831139嘅。香蕉俱樂部。主持阿 Ben 杜俊斌，強尼肥 Sam， 烽煙熱線1831-139。繼續啊！仲有呢1個鐘頭嘅12點前都會繼續同你哋傾偈。呢度係香蕉俱樂部，今日有我 Ben 啦，有肥 Sam 啦、強尼啦，同埋遠道喺加拿大翻嚟嘅 Nicole 咧，幫我哋客串一次先啦，起碼。咁咧就繼續同你哋聽電話吓。咁啊，若果有啲乜嘢想同我哋傾嘅，歡迎你打嚟1831139。再講一次，有 Nicole 喺度咧，喺心理學方面嘅角度咧，大家就真係如魚得水咁樣樣，你可以得到更加多嘅嘢嘅。你而家打俾我哋就 OK 噶啦。頭先同阿 Sergio 傾緊偈 ，Sergio。Hi，Hello。嗱，講到你就想轉工啦，之前嗰份工你就做保險啦，咁幫你買嘅都係啲 friend 啦，就從來未正式開過一張外人嘅單啦。跟住好啦，喺1月嘅時候就轉咗你而家呢一份工，就係攞個靚女想做頭像啊，出微信去引人去買金嘅，炒金嗰啲嘅，係咪？冇錯，係啦。咁而家你就做咗2個月就未到試用期，有冇成功案例啊？即係試用期響我諗響4月頭完噶啦。我知，但係阿肥 Sam 問你有冇試過成功開到單啊？而家呢一度，我都係，其實有定冇啫，答案係咯。你舒服啲啦，好似每次我哋每人就問你一個問題咧，真係好似打你一錘或者捅你一刀咁樣啊！好辛苦啊！你會唔知點解？好奇怪。但係你試下你答啊，有定冇啊？冇開過單嘅。咁有冇壓力啊？即係譬如公司有冇就好大壓力㗎啦。係咯，老細有冇無端端捉住你出數啊嗰啲啊？都唔多唔少㗎啦。係咪？點出發咧佢？可能之前因為唔係太識嘢，咁所以就真係即係原來係要扯數嗰啲咁樣嘅咯。我哋知。咁老細點出發啊？佢都叫我嗰度個，我唔係太全部粗口嚟嘅 band 出嚟。你條你睇下你翻嚟一條都開唔到，你真係不如係咁好啦，算啦，我唔問得你太多。我見你每一次都有難言之隱嘅係。咁而家你想轉工啊？想轉咩工啊？我係諗住想做啲教育同教育有關嘅嘢，不過咧我其實係即係其實唔係主要教人，即係想叫人上去俾錢。我自己又係一個教育理念咁樣嘅咯。係咩咧？唔係即係放心，你講出嚟，你唔會差得過吳克儉，我相信。係講出嚟，講放膽講係。Oh yes，但係點樣就係 how to be great 咁樣嘅咯。You are so great. You are so great. 香港就係 well peace， 香港就係一個咁 amazing 嘅地方。係，本來仲係講緊去動人哋買金，轉個頭我有一套教育理念 ，how to be great. You are so great。咁 how 咧？係啦，其實呢樣嘢唔係 how 咧，你有呢個理念啊？咁佢 how 就係中文嚟嘅。係啊，剔手邊個高字嗰個。咁 how 咧？點 be great 啊？喂，就係首先就係要 follow your heart 咁樣嘅咯。Do what you feel your heart to be right. For you will be criticized anyway. You will be damned 嗰啲咁樣。最尾嗰句我聽唔到。最尾嗰句啫。You will be damned if you do and damned if you don't。呢個係細個。好，咪住先。You be damned or damn 咩 damn 哦 damn。You be damned if 咩話 ？If you do and damned if you don't。And damn if you don't。你不如 WhatsApp 俾我喂。
我一搞唔掂啊！嗱，我報咗你嗰個説話技巧。咁我大鑊嘅。You are so great. You will be damned. I'll be damned. 唉，真係，喂，好，咁我都坦白講，我都相信你係有需要上嘅。4月幾話第一堂？4月5啊，好似係嘛？3，你自己都唔好知。5號啊，係啦，4月5號第一堂，咁好啦，你嚟上堂啊，準時啊，早啲嚟，早啲到。有好多問題可以問下 Ben Sir。好亂啊！我而家已經搞到俾你。咁好啦，你話咁你想轉做教育界啦，咁當然要問啦。轉一份工第一樣嘢，你梗係要自己有冇嗰個資格啦。即係唔係先？佢轉係去，你明唔明？你轉一份工，你就應該係 suppose 已經有一份工啊嘛，或者有一類型嘅教育機構，你係想入去做，想投身，係投身。你係想做邊類咧？即係你話我諗住直接去 in 教育局長嘅。係啦，你喺度做咩咧？你係見乜嘢類型嘅教育工作啊？係啦，我覺得我自己係適合做啲人生規劃啊，英文嗰啲咁樣個咯，因為我之前英文嗰啲我諗已經要 cut 你啦，唔好係真係唔好亂嚟。What？ 我淨係覺得 what the？Come on, dude！ 我聽得唔係太清楚啊。係我哋有口音，sorry，我呢隻西環口音。Are you kidding me？ 冇啦啩？你睇強你就講唔到嘢，佢一路都講唔到啊！嗱，D 伯就有呢個好處啊，係平時見唔到樣唔知發生咩事，以為嗰條友暈咗嘅啫。喂嗱，咁你想做乜嘢？咩人生規劃？即係咩 life coach 啊 ？Career path 嗰啲係嘛？唔係啩？未必去到咁深，差唔多啦。不過我雖然唔係，因為我發覺香港係咪真係比較少？你都係講翻英文嘅。香港少咩啦 ？Life coach 唔係啊，好多啊，出去揾笨嗰啲非常多。係啊。What？ 做乜嘢啫你？哎呀，我真係你如果你好彩，你而家唔喺我前面，兜巴我就冚埋啦。唔係正手之後仲要反手添。What？ 即係嗰啲黑人女人咧就係咁。What？ 即係咁樣。好啦，喂咁究竟真係有冇一份實實在在嘅工作，你係預備可能去見工啊、求職啊咁噶 ？What？ 有冇啫？未有啊。咁係咪應該先行呢一步？同埋我頭先問嗰個問題你未答咧，就係咁學歷啊同埋專業資格方面，你自己係去到邊一個水平咧？即係你要兼顧咗呢樣嘢，你先知道你究竟可唔可以去見嗰份工噶嘛？即係有門檻噶嘛？係咪？假設我而家開緊教育機構嘅，我有份工啦，你要見阿肥 Sam 啦。咁沙志豪，你會點樣表達你自己嘅理念？係咯，同埋你個專業資格係邊度咧？你讀到咩啊？你讀到咩水平啊？學士咩科嘅學士啊？我係經濟嘅。OK，what？ 我真係 what 啊呢次。好啦，咁你想做乜嘢類型嘅崗位啊？喺教育方面，嗱，而家沙姐我咁樣，嗱，我肥 Sam 而家開間教育機構，就準備就要大展宏圖噶啦。我都有我套教育理念嘅。咁就其實我見到你頭先嗰個理念咧，我個人嚟講咧，我欣賞嘅，但我想深化聽多少少。係啦，你有冇一套可以同大家分享下 ？Come on， 我幾驚佢有喎。Hey, come on， 死啦！呢個諗唔好添。咁你點見工？我寫咗個，你寫咗個咩？寫咗個咩啊？遺書啊？我寫咗個即係教育嘅理念。我係一向想。What？ 呢樣嘢雖然係有啲冇可能嘅，不過實想即係冇所謂。我哋教育嘅理念就係將不可能變成可能。Hit me as hard as you can。Come on， 可唔可以你個 heart 嗰個卷你捲翻多啲嚟迎合翻佢？係，我都係西環口音。就係想改善個香港教育咁樣嘅咯。點樣改善 ？Hit me， 講嚟聽下。講嗱。就係有幾，即係我一個目標係要分啲條件啊，跳條件嗰啲嘅啦。嗰啲條件分別就係，首先要了解香港教育不足之處啦。跟住就了解咗未？係你了解咗未先？我喺網上成日都見到噶啦。
OK， 咁你講下，你喺你眼中香港教育不足之處係乜嘢？你能夠將佢精要 present 俾我哋嘅家長聽，或者需要學生聽。我一直心裏邊，我一直諗緊香港嘅小童或者學生咧，係有冇機會真係 follow the heart 咁樣嘅咧 ？Follow the heart， 法文嚟㗎。係咯。Follow their heart 做咩咧？係啦，如果我心係唔想讀書咧，成為一個定係你意思係應該俾啲學生空間去發展啊？我會唔會咁樣擺？係就係呢樣。你唔使咁激動嘅，冷靜。係其實個個都想嘅。好啦，咁你有啲乜嘢嘅實際嘅方法可以做到呢一點咧？唔使翻學，取消學校。喂，係Sergio，不如你都係踢波吧？你呢個名唔踢波，其實都腳法應該好啊，係啊，真㗎，你不如都係踢波吧啦。Sergio 啦，咁啦，我哋都傾咗一段時間啦。咁有見其實咧，就即係你個理念亦都係相當之崇高嘅。係崇高唔係三言兩語講得晒。係啦，而我夠膽咁講啦，我哋都係對你有好大嘅信心，寄予厚望，亦都寄予厚望。希望當你達成到你而家想做嘅事嘅時候，你打個電話上嚟同我哋講，等我哋大家喺度慶祝下，好唔好 ？OK，thank you。OK， 好啦，咁希望上堂嘅時候見到你啦。哇，好，拜拜。你哋仲好出色啊！你呢個學生，你想唔想嚟教書啊？喂，其實我都有啲堂數可以。好啦，我教人，我只限於同女學員嘅溝通比較好，我相信比較深入啲啦。其實香港如果唔係有嗰個咩會話平機會嘅話，我係真係會淨係請女，即係收兩學生。好啦，1831-139，歡迎大家繼續可以打電話嚟，任何嘅問題。What？ 你想同我哋傾，你想吹水，打電話嚟慶祝我哋正式開業都歡迎㗎吓。下一位咧 ，Joey。Hello Joey。係你好。Hello。各位好。你好。Joey 幾大啊？我打過嚟㗎，其實。同你幾大冇相關嘅20歲。你上次打嚟係講咩嘅？我上次打嚟得6歲啫咁。咁又有關係啦，原來係一位資深嘅聽眾，咁可以咁樣有關係啦，兩件事係。咁你上次打嚟講咩㗎 Joey？ 講有個喺美國嘅女朋友嘅。你係喺香港嘅？係。我記得喺呢度，嘅，我都片到佢，係啊，呢度我未聽過。早2個禮拜好似上。點解會喺美國嘅女朋友？佢嗱，想用個 Apps 嚟識嗰個係咪啊？唔係，係，佢係喺個 WhatsApp group 裏面，一班 WhatsApp group 嘅陌生人走入去個 group 嗰度嘅傾偈嘅。有錢女。係啊，跟住就係咪有錢女？識咗個有錢女。係啊。個故事中間有好多枝節嘅，我就唔講啦，因為上次片咗嘅一劑噶啦，少少地，好輕力片嘅啫嗰次。好啦，咁今次打電話嚟想講咩咧？咪住先，仲係咪嗰個女朋友先？正所謂網上世界嘅嘢，可能3日如1年，可能係啊，已經係轉咗3個噶啦。係嗰個。同一個。係。異地戀噶嘛？係啊。係啦，咁而家有咩問題咧？心都痛埋異地戀，就係聽到，係好難講。我想問下你哋咧，知唔知咧抑鬱係會無啦啦發出嚟嘅？你問我哋知唔知抑鬱會無啦啦發出嚟，定係你問會唔會？你問我哋係咪會啊嘛？咁我諗係啊，我諗所有嘅病都係咁噶啦，除非你話撞損各樣嘅啫。如果你話尤其心裏邊嗰啲病係會突然間走出嚟嘅，咁但係當然事出亦都必有因，個因可以係因為外在嘅一啲事。亦都可以係遺傳啊等等咁樣，咁當然再專業啲咧，我哋可以交俾 Nicole 嘅。點樣係嗱？最普遍應該我如果要答佢嘅問題嘅，最普遍點樣會有 depression 呢樣嘢會走出嚟咧？咁樣最普遍係本身佢個屋企人有呢個抑鬱嘅基因啦。係。第二樣要加埋佢有一個好 stressful、好大壓力嘅環境底下，而冇人可以幫到佢去 relief， 咁佢就好容易會。走到抑鬱病出嚟啦，會有整咗個 depression 出嚟。冇錯。咁你無端端問呢個問題嘅原因係？你係咪想？因為就係咁嘅，佢就咁樣話自己咯。佢話自己佢之前有個抑鬱，但係咧佢你講緊佢就講緊你嘅女朋友啊嘛。係啊。佢報稱話佢有過抑鬱症。
係啊。咁係咪睇過醫生？醫生話俾佢聽有嗰一隻，定係？咁我就唔敢再問落去啦，淨係話佢有。點解唔敢問啊？你關心佢，因為佢一聽到佢就咁，我都係唔好。我一問多句，佢又發到脾氣噶啦。定即係其實，如果你咁講啊，即係喺你嘅眼中，其實佢咧只不過係揾嘢賴，所以因此佢可以成日發脾氣之後咧就話我之前病啊嘛，係咪嗰啲啊？一半係啦。其實我都有啲信佢，有啲唔信，所以就問下你哋會唔會有呢方面嘅經驗或者意見咁樣？我哋又唔係同你女朋友傾過偈，又見佢唔到，有乜可能我哋會知咧？我嘅天眼通都唔係成日靈嘅。咁但係又點？唔係又點咧？對於你嚟講有咩分別咧？係咪佢有嘅話你又唔要佢？佢冇嘅話你又愛死佢啊？唔係啊，即係我想我想問下各位有冇一個方法去撳熄咗佢把火咁樣咧？咁而家只不過係大家 generally 講緊一個脾氣大嘅人點樣可以令到佢冇咁大脾氣啫。係啊，但係佢話佢有。咁你有冇揾到有啲咩位你成日辣着佢啊？我就係冇啊，即係你一出現無啦啦都可以着啊！會唔會本身你就係嗰個症結所在？係啊，你嘅存在已經係啦源頭。有時即係唔關外貌，唔關你為人事。有時即係嗰種就係唔知點解你一出現我就見到你係燥啦，總之真係㗎，就着咗。見到你係燥啦，總之會唔會係咁先？因為有時你嗰個我唔知你嘅異地戀個整體嘅狀況係點，可能已經你將自己 set 到變得好低啊！即係有時我理解嘅，可能。有異地啦可能萬般遷就啦，就得盡得就係咧，即係過咗你自己嘅底線。咁然後佢就見到，咦幾好恰喎你都，阿 Joey 都唔係啦，執兩棍睇下先，咦冇事喎，又再執多棍先，又得喎咁樣。咁正啱咪，原來啲出現又俾佢愛嚟出氣嘅，咁你就嘥氣㗎啦。咁不如我講下我嗰次去發咩脾氣先啦。咁咧其實佢過咗去之後咧，我哋就會一路keep 住幾日就會講一次電話咁嘅。跟住幾日之前咧，我就話問佢講唔講啊？我話等一陣啦，等一陣啦。咁我好似諗住瞓㗎，佢話等一陣。等等咗2個鐘，跟住佢又無啦啦同我講，其實咧咁耐以嚟我都唔係幾想傾電話嘅，咁不如唔好傾先啦，好嘛？咁我啲火都聚咗喺度啊，燒到上架底啦。咁我都撳熄咗佢，我瞓啦。跟住佢又冇得打嚟，佢就話嗰陣時我把聲係有啲頹有啲攰，所以有啲咁樣同佢講嘢。跟住佢話你係咪唔開心啊？我話你頭先咁講法有少少，不過唔緊要啦，你唔想講我咪瞓覺咯。跟住咧佢又肥到一面都係啦。會唔會個態度上佢覺得你唔關心佢咧？我已經我唔知啊。總之嗰陣時我已經係好放軟嘅態度，我幾嬲都好放軟嘅。放軟咧有兩個狀態嘅，一個放軟咧就係都仲係關心緊你，不過咧就下下俾佢發力嘅時候咧，就好似正所謂泥牛入海啊，即係嗰啲佢打落去你度都冇反彈嘅咁樣樣，咁我一種叫軟啦。有第二種軟咧係更加乞人憎嘅嗰啲軟皮成嗰啲放屁啊，係啦，咁就撇啦，是但啦。所以你分唔分到呢兩樣咧？有權佢覺得你係放撇中嘅喎。你話乜就乜咯。我咪話我同佢講話，唔緊要啦，你唔想傾我冇所謂，我瞓覺咯，冇乜所謂嘅。咁我咁樣同佢講啦。咁似撇咯係咪？其實女仔聽到咧係會覺得撇嘅，即係覺得你吉發你揞翻我係咯，或者你淨係吉我。點解我同你講話我唔想傾，你要再 repeat 多一次，你唔想傾咁咪算咯，咁我咪瞓咯。係咯，即係你嗱調翻轉，你覺得佢會點講啊？你彈呢句説話嘅時候，佢應該點回應你好啊？即係我覺得佢要即係我以為佢會同我講早唞啦咁樣。咁點知佢又肥到一面都係，佢話有唔開心你講，我都唔知我喺度做乜嘢。我 cut 晒啲粗口同埋我爸爸媽媽嚟嘅，係啦，即係咁樣鬧我一句，咁我都諗住自己醒目嘅，撳住嚟瞓覺啦。跟住第二日佢同我講，我話啲嘢俾你聽啦。其實咧，我之前有個抑鬱嘅，跟住唔知點解咧，呢排無啦啦彈翻晒出嚟，佢咁樣同我講，跟住我心裏邊就好多個問號啦，已經。咁佢無啦啦有啲咁嘅嘢。我都係咯，我都覺得唔係。一定唔係。即係佢唔會，我覺得佢純粹耍你啫，攞個藉口，我都 feel 到似。又或者係有少少叫 attention seeking 啊，即係話俾人聽我有啲咩病啊，就算係老作都好啦，令到你關心佢多啲啊，理解佢多啲啊，嗰啲咁樣樣咯。咁你會唔會因此而好頂唔順啊？簡單講啦 ，Joey。
都未至於頂唔順，但我驚佢有一日我會頂唔順，所以我想問下有冇方法可以撳一撳，適當時間撳一撳佢，或者搵幾日先避咗佢咯。你反正都遠水不能夠近火，佢嗰陣火又咁行，加州大火咁。想心平氣和同佢講，佢又鬧我，又講一紮粗口鬧我，我話唔講啦唔講啦，跟住又食講又講啊嘛，唔講佢又粗口，唔講又講，真係似嗰種即係想引人注目喎，感覺上。係咁我想問就係有啲方法可以避咗佢話，或者有咩可以撳熄佢啊咁？唔係啊，我上次我記得 Joey 係話想分手噶，同埋本身件事都唔長噶嘛，定係唔知有啲乜嘢唔捨得。佢因為咧，我記得阿 Joey 咧就係佢屋企人就想佢過加拿大讀書嘅，個女仔本身就喺美國嘅，咁但係就算 Joey 過唔過加拿大，其實佢哋都係異地戀噶啦，咁樣咁所以根本你哋坦白講，我都聽落去係件事唔係好長噶啦，件事唔係好長嘅，咁咪趁早喺而家咁風流火勢嘅狀態底下 cut 咗佢咪算咯。我同意，真噶。定係你覺得你而家好 enjoy 啊啫？哇！呢一段異地戀真係拍得我個人心花怒放啊咁啊！睇唔出。你上次話又有錢啊，又成噶嘛？係啊，個女仔有錢㗎。咁係咪因為錢啊？佢話佢粗粗地叫住先㗎嘛，開頭佢係咁講㗎，我記得粗粗地。好多矛盾位嘅，係啊。咁其實真係不如嗱臨 cut 咗佢，反正因為件事唔會長㗎啦。咁與其可能遲啲再要搞到大家再爛啲嘅，咁啊不如趁而家未去最衰嘅時候 cut 咗佢，咁啊你又唔需要俾佢係咁樣鬧，又成無端端噴埋你爹哋媽咪先陰公啊，咁錫你又供你讀書又成都要俾佢鬧，係咪先？跟住生更係咁打黐係咪先？咪就係咯，唔知咩事噶嘛。咁如果唔想咁有冇其他方法可以咁樣？嗱咁如果你唔想嘅話咧，就應該係即係某程度上。你都係懸崖嗰個噶啦，係咯，咁你咪將自己化為一個天下間最勁嘅奴隸咯，冇錯，或者變成一嚿完全吸濕嘅海綿啦，係咯。我驚佢得寸進尺啊嘛，佢一定會，慢慢，肯定會，絕對會。你冇得一想二嘅喎，你又冇得縮一縮，跟住但係又想企翻喺個高位度，你唔可能嘅喎。你知道冇道理講噶啦，同佢係咪啊？你頭先講噶啦，你講個道理噶嘛？講我爸爸媽媽噶啦，咁啊係咯，咁所以你只可以行就係完全同道理不掛鈎地食晒所有嘅嘢。每一次佢仲要你只要話好舒服，你真係對唔住佢。係啊，你鬧你爹哋媽咪嗰陣時，你淨話係我阿爸阿媽咧抵鬧，係啊，即係佢哋真係衰嗰啲。我阿爸媽係唔應該生我出嚟嘅，係啊，所以即係佢哋又衰，我又衰嗰啲。你啱晒，咁係咪咁咯？跟住你再崇拜個好彩遇到你，我人生先有機會。如果你唔鬧我嘅咧，我反而唔舒服。你話俾佢聽，你遇到佢，佢鬧你係你揾翻你嘅價值咯。係啦，正佢一鬧你，仲要話哇正鬧勁啲，跟住你俾啲沉重嘅呼吸聲，好奇怪。佢問你做咩嘅時候，我嘆緊啲鬧，你真係要咁樣。係啊，你去到咁樣咧，佢有機會晒反而晒掣，以為冇。本身咩料啊？佢可能就會冷靜同你傾下，咦，其實係咪你冇乜嘢啊嘛？呢排冇嘢啊嘛，可能佢仲關心翻你添。有冇可能同佢講翻道理啊？冇，你自己都話冇啦，又問我哋有冇？黐線嘅。咁啊，當然啦，即係凡事係公道啲咁講啦。究竟根據翻你所謂口中嘅講道理，係咪真係咁道理嘅咧？好唔好聽嘅咧？會唔會令到人哋再着啲嘅咧？冇人知㗎，可能你自己都冇留意到，你啲說話都辣着人㗎噃。同埋可能嗰啲你話口中嘅道理根本都不成道理嘅，甚至乎係歪理，又唔出奇。係咪先？你話道理啫，我哋點知啊？不如俾心機讀書咯。我淨係想俾啲機會我講都唔得咁樣，咁就咁啊更加唔使傾偈啦。咁你咪 send message 咯。而家科技咁發達 send message 啦，唔使講點樣㗎 ？WhatsApp 啊，成啊 email 啊都得㗎。寫封信咯，寄過去咯。佢打嚟揾你話做咩唔聽我電話？我冇寫信俾你，你等3日啦。抌一抌佢。真嘅喎。喂，其實你哋有冇一方提出過分手噶？有噶，好多次噶。好多次啊？咁點解唔分嘅？既然都咁啦，緣分真愛。好似掟煲唔掟蓋咁。咩？掟煲唔掟蓋？你又用錯字啦！掟煲唔掟蓋係因為緊接嗰句係得閒打場友誼賽。掟煲唔掟蓋嗰個實際嘅用途係唔係咁用？唔係咁用嘅喎。你哋有實嘅情侶關係，但係冇名
就為之掟煲唔掟蓋啦。係，對，即係總之次次2日之內必定有一方講翻對唔住，咁啊又一齊翻咁樣。咁啊啱咯，好多情侶都係咁噶。你而家經歷緊一般情侶經歷嘅事啫嘛。但我唔想日日咁樣俾人插到咁。咪走咯。你又係犯賤就係，我又唔想，但係我又想改變，但係你又冇嗰種勇氣去改變。佢而家淨係想乜都唔做，會唔會有啲魔法可以令到佢女朋友咧唔會再鬧佢，而去企喺高點度可以話翻佢女朋友轉頭咯。型嘅，你唔想日日俾人插，你唯一辦法就係日日插佢。係。強烈呢個亦都係一個終極嘅方法。係啦，你係可以用唔同途徑同方法。 5個字。惡人先告狀，先發制人，基本上成件事應該就係咁，反客為主。你打電話俾佢，一打 BB， 我話俾你聽，我真係一聽你把聲，我已經懵噶啦，唔知點解我打電話俾你嘅，但我又唔想收線喎。你講啊，你一講嘢我就話俾你聽，我直情係我聽到你，我覺得你係我想兜巴大巴冚你。你有冇諗過你生出嚟嘅做乜嘢？你係咁嚟嘅咯，跟住佢嚟你冚佢先，跟住刪電話，係。唔好刪電話，等佢打一次嚟先，跟住再打一次嚟之後，一接落，你仲打嚟做乜嘢？然後吸佢先，再冚，但係都唔好熄電話住，佢會再打嚟嘅，但係再打嚟就熄啦。但係要一啖砂糖一啖屎，係過2個鐘，你 send 個 WhatsApp 過去 ，I love you so much，I love you， 跟住第二朝，跟住你又刪電話，第二朝再打埋再丙，係，跟住佢會唔明嘅，你話你唔明唔緊要，你而家飛翻嚟。隔住電話插你唔講，我現場插你。點插？你唔好問點插，你嚟到你就先，可以有好多方法。凡事嘅嘢，唔通我話俾你聽，乾炒好食，你係食到咩？你過到嚟先食。係啦，過嚟啦，唔好講咁多。係啊，佢好似呢啲戲嚟嘅。係啊，你試下。跟住但係佢問，你又話嚟插我嘅，下次先擺高少少。係啦，插你就梗噶啦。不過下次先咁樣，係啦，佢就會死喺你手上啊！俾你聽，係啊，係真嘅喎，冚唪唥天橋俾晒你老友，俾晒你噶啦！呢嗱真喂，係咪真係 work？我哋坐低喺度，梗係 work 啦，係咪先？唔係點坐喺度啊？唔係咯，試下。你首先總之你唔可以覺得乜嘢都唔做，佢就會突然間變成一個你心目中想要嘅女朋友。冇魔法嘅，唔見咗。佢好似係咪？喂，佢而家即刻打電話過去。哦，打電話，佢喺度。翻嚟咯。OK， 咁啊，唔阻你啊，橋啊俾晒你噶啦。哦，你試試啦。你而家即刻打啦。嗰邊佢起身未啊？起咗啦。你打我去插佢話知唔知？惡人先告狀，記住。係。OK。先發制人。你淨寫呢5個字，大隻貼喺個電話側邊。係用毛筆喎。係。裱起佢，掛住自己，提住自己啊要。提住自己，擺喺床頭。OK。咪住，你記唔記得邊5個字？係惡人先告狀。係啦，啊，即係孺子可教。好，係咁先。多謝，恭喜你哋啊！得，拜拜。好啦，恭喜你啊！真係，我都恭喜你咁正。1831-139，我哋翻嚟會繼續同你哋傾，但係亦都可以繼續打電話嚟俾我哋嘅。香蕉俱樂部。嗱，依家就關心下啲朋友先。呢位 Maggie 咧，上個禮拜有打過嚟嘅，我哋3個都喺度嘅，就係佢去咗個可以話係一個悠長假期，就先去咗澳洲，跟住仲話下一站諗住去埃及嘅。咁但係佢而家翻咗嚟就係因為佢喺澳洲受咗傷咁樣。咁啊，誰不知咧，原來佢係自己受咗傷入咗醫院添，仲有個朋友都入咗 ICU 咁樣。咁我同 Maggie 傾兩句先 ，Maggie。Hello， 阿 Ben 你好。你好，我哋仲有阿肥 Sam 啦，強你好啊，同埋力哥你好。你好，哇！你把聲真係冇可能係唔係病喎。其實你係咩嘢唔舒服啊？而家嗱，我睇咗你有 send 俾我嗰個 Facebook 嘅 PM 咁，但係不如由你自己口講咯。其實你而家係咩嘢問題咧？今次好嚴重，因為而家咧成個口同埋身手腳。都長滿晒啲水泡啊，食唔到嘢，而家照緊營養水同埋鹽水啦。係。咁你講嘢會唔會痛咧？講真。都
都 OK 啊，因為就我打電話上嚟係因為今日係正式開台，希望多謝你。香蕉嘅自己友會越嚟越多。多謝你，多謝。喂，咁但係關心下你個身體先。咁嗰個病，醫生話係乜嘢病啊？其實因為咧，其實應該係喺大堡礁，我唔知你今日有冇睇新聞啦。大堡礁咧，而家有幾個地方已經係大白受感染啦。哦，大堡礁受感染啊，即係佢嗰啲海水定係咩啊？海水因為咧厄爾尼諾係影響咗啊。係。咁有好多珊瑚咧，佢就係死咗啊。咁就會發出咗啲菌。咁而我今次感染到咧，因為本身我身子弱，咁再加上就係啊，我而家呢個病叫做天疱疹啊，上天個天啊，天疱疹。係。咁都係好嚴重嘅。咁不過而家就我都唔算嚴重咯。另外一個朋友亦都係香蕉嘅 fans 叫 Perry， 佢因為感冒而入咗心臟之後停頓咗，而家喺 ICU， 咁都希望佢冇事咯。好啊，阿 Perry 啊嘛，你話係嘛？係啊 ，PER 係啦 ，Perry 係啦，咁都希望佢冇事啦。如果佢聽緊嘅話，都希望佢身體健康啦。咁阿 Maggie 嗱，我真係你講。我希望你哋個每一個人都身體健康。我哋都希望你身體健康。所以嗱，我哋唔係唔想同你傾下，但係真係驚你辛苦，但係希望你可以慢慢就快啲康復，跟住之後咧喺你健康咗之後咧，再打俾我哋，等我哋聽你精神嘅聲，好唔好？多啲休息。知道。OK， 咁啊，係啦，好好休息。你哋會好辛苦，唔好意思。唔係，我哋又係驚你辛苦啊，真係。你都要休息多啲啊。我哋聽得出你已經好盡力噶啦。知道，我希望總之香蕉會越嚟越多自己有。OK，多謝你 ，Thank you。好啦，咁啊，好快啲休息，我哋繼續聽住先。OK， 好，拜拜。哇，佢真係，其實咧佢就 send 咗張相俾我嘅。係。咁咧就嗰張相又影到個嘴咧係腫晒，紫好深紫色咁樣嘅。係。其實我諗佢係好辛苦。辛苦啊！係啊，希望佢早日康復。好慘啊！即係我成日覺得有陣時咧，我哋稍為唔舒服嗰陣時，譬如喉嚨會好痛，吞口水都痛好痛。即係你幻想到連每講一下嘢吞啖口水都係痛到，真係好大鑊㗎！真係好大鑊啊！如果好啊，佢咁都打電話俾我哋慶祝啊，開張。所以真係多謝你啊 Maggie 啊，希望你好好休息一下。好啦，跟住下一位咧就 Peter 咧就想佢自己本身就係16歲讀緊 Form 5嘅，咁想講下近來呢幾個禮拜好多出現嘅學生嘅一啲自殺問題咁樣樣，咁啊佢自己都話好似唔係好開心。Peter， 喂，你好 ，Hello， 各位主持人你哋好啊，你好 Peter， 16歲讀緊 Form 5，係嘅，你讀男校定男女校㗎？男女校㗎，男女校嘅，有冇女朋友啊？咁冇，有冇試過拍拖？冇，點解唔試下？因為爭啊，見到女仔驚嬲。唔係嘅，未有機會啦，可能。同埋其實我唔係叫你拍㗎，我試下問下你，睇下 test 你唔到，乖仔嚟嘅。我最唔中意，我覺得應該拍拖年紀係21歲打後。哇！真嘅。而且我係極度反對婚前性行為呢樣嘢嘅。哇！係真嘅，所以我自己係新鮮試咗試晒嗰啲嘢，我知道唔好啦。我而家話俾你聽，唔好做。仲話試一次試唔真喎，佢真係個 sample size 太細，我要試多好多次先得準啊，先得出呢個結果。婚前性行為啲嘢，唔通我有兩下話俾你聽唔好咩？係咪先？喂，好啦，講翻你啦 ，Peter， 你就想同我哋討論一下關於中學生自殺問題啦。Nicole 雖然當時就身在加拿大，但你都有留意一下噶嘛，係嘛？香港嘅新聞，即係嗰一期係非常多，每日都有一單咁嘅，曾經有一段時間。咁你自己係咪都曾經有試過唔開心，或者有朋友有啲咁嘅問題咧？係噶，其實係噶。先講，因為咧，你講。其實咧，我哋而家喺呢一個香港，即係我哋喺學校，其實除咗學一啲我哋學業上嘅問題之外咧，其實老師同埋一啲朋輩對我哋壓力都係相當之大嘅。其實，俾個例子，譬如對你嚟講，就你個人而言，你覺得最大壓力嘅係嚟自乜嘢嘢？邊啲人同埋佢哋講咗啲乜？其實對我嚟講，其實早一排我好唔開心咧，係因為我學校其實
係有一啲老師，佢咧就例如話有一次你考試考得好好，佢就會好讚你咁樣。但係如果萬一有一次測驗係失咗手，或者你考得唔係咁好嘅，佢係會踩到你咧係，即係佢會 call 晒家長，之後係咁喺度傾，同埋咧係嗰一段時間咧成日喺度上堂嘅時候係咁，即係為難你話，你最近做咩啊咁。其實即係我覺得呢個感覺上好似有啲奚落咁嘅意味嘅。其實唔係感覺上，係根本上每一日都係咁樣。即係你覺得佢係奚落緊你㗎啦？咁樣係。點解要去到奚落？係咪因為即係你成績唔好會直接影響佢嘅前途咧？我唔知道啊，但係咧，即係有陣時，我覺得即使一次間中一次兩次測驗唔係咁好都好，佢都唔應該做一啲行為好傷自尊。就例如其實係有啲老師係過分到咧，就即係話你係隻豬咁樣，即係冇鬼用嗰啲咯，係講埋啲咁嘅說話。我覺得對學生嚟講一啲好侮辱性。而我身邊咧有啲朋友咧係因為俾老師咁樣講法，而佢係有輕生嘅念頭，導致最後要去揾社工。呢啲係個別老師定係即係整體你見？譬如你學校咁計，個別有幾個㗎，有幾個都係咁樣。咁好啊！當如果遇到呢啲事嘅時候，你會唔會揾人傾偈？通常你自己用咩方法去舒緩呢？其實我早排就遇到呢一啲嘅。當我真係遇到呢一啲時間嘅時候呢，我一開始我會同朋友講嘅，但係朋友呢，通常都會覺得冇咁嚴重咯，件事情。佢哋會覺得我好似喺度講緊笑，好似覺得我喺度。其實係冇，佢哋覺得係冇乜嘢嘅，佢哋覺得，但係其實內心咧係好唔開心，同父母講係唔敢噶。我哋呢個年紀其實好難嘅，我覺得。原因係咩咧？係咯。因為咧，第一啦，如果同父母講嘅話，父母可能話，即係連呢啲挫折都受唔到，真係冇鬼。即係你爹哋媽咪會唔會咁講？你有冇試過？或者你有冇試過同爹哋媽咪講過，而佢哋俾咁樣嘅回應你？我試過，佢真係會咁樣嘅，佢哋。我試過同我媽咪講話，我翻學翻得好唔開心，我俾老師咁樣，即係我阿媽咧就其實係冇乜為意咁樣。之後有一次，其實但係你同佢講完之後，佢俾咩回應你先？嗰個我諗都幾重要嘅。雖然我明白，其實家長係應該平日都多啲留意自己嘅小朋友情緒啊，開唔開心啊嗰啲。但係當佢平日冇留意啦，你同佢講完之後，佢回應點先？我講完之後咧，佢咧就話：好小事啫，聽日就冇嘢噶啦，咁樣咯。咁係可能佢阿媽喺公司係俾人鏟到一面皮咧。咁都係嘅，都受咗好多壓力。嗱，去到香港人就係咁啊，因為你明唔明啊？係㗎，佢唔係唔重視你啊，係你媽咪都有冇自己談嘢未顧得掂啊？你媽咪有工作㗎嘛？係嘛？有都忙嘅，忙㗎，唔係忙㗎係嘛？忙嘅，係咯，即係因為香港仔大家打工仔都明㗎啦，即係嗰個。你個打工仔聽嗰啲會更難聽嘅係咪？嗱，去到呢一步，你 hold 即係我唔係叫你 hold 住電話嚇，即係我又想問一問阿 Nicole 係，我估有好多家長都聽緊啦。正常嚟計，若果個小朋友嗱，先講平日應該多啲關心先啦。好啦，咁但係若果平日真係留意唔到啦，真係忙啦咁樣，當個小朋友如果埋嚟同你講學校有啲咩事啊，自己唔開心啊咁樣，你覺得家長應該點樣回應咧？第一樣係首先唔可以怪責咗佢先，即係佢可能唔開心，但係啲家長可能會覺得，梗係你做得唔夠好啦，或者你自私啦，搞到人哋唔中意你啊，你點。第一樣一定要避免呢啲行為啦。第二樣就係你要去真係由個小朋友個角度出發，點解唔開心？究竟發生咗啲咩事？不如可能小朋友通常淨係同你講啱啱發生咩事令到我好唔開心，但可能其實佢積埋好多，咁你要係啦，你要抄翻，慢慢抄，盡量睇下可以攞到幾多資料出嚟，等你可以睇到成個 full picture 係點。你諗即係呢啲係少啲家長做，佢哋都係對住一件事去講，單一事件咁樣傾嘅，好多時呢個又應該要留意嘅。咁啊，頭先Peter 話佢家長嗰啲回應就其實真係唔要得啦，即係唔可以講噶啦。好小事啫，冇咩。雖然好多家長都真係會咁噶，我哋中國人好興噶，唔知點解，嗰啲小事嚟嘅，10歲啦咁嗰啲噶嘛，呢啲唔講得嘅。咁好啦，咁你有冇因為呢啲事，可能真係冇人可以同你舒緩到，你即下都要諗啲唔好嘅事咧？
其實係一定有噶，係試過之後因為我覺得自己越嚟越唔掂啦，我最終咧其實我係打過去嗰啲防自殺嗰啲熱線嘅我自己，不過即係傾咗一陣之後，我決定我自己都係返學校個教會之後即係尋求呢啲心靈上嘅一啲解放咁樣啦，我自己係某啲我諗係宗教都可能會幫到嘅某啲人，係嘅。咁對你嚟講有冇作用咧？短期係有嘅，長期其實係因為你壓力係啊，真係冇噶。OK， 長期係冇咯，短期係可以嘅，其實。咁而家啦，去到呢一刻啦，譬如咁多呢啲事發生啦，對你嚟講有咩感覺咧？對我嚟講，我好認，即係我好有共鳴咯。即係其實邊一 part 好有共鳴先？係咧。咁因為咧，我首先講啦，咁多學生自殺，有啲人可能話，因為自殺都夠膽咯，仲有啲咩事唔夠膽去面對啊？其實我覺得呢一啲言行咧係，其實有陣時啲學生佢哋或者冇正視件事，係啊，佢哋其實學生自殺咧，並唔係因為其實唔開心當然係有，但係更多嘅係屋企人或者學校對佢哋嘅期望過大，佢哋冇辦法負荷到。我覺得係咁。即係你覺得呢一個應該係其中一個主因啦。同埋其實最唔開心嘅係咧，當咧啲親戚問到，可能有啲學生嘅成績唔係咁好嘅，當親戚問到咧，一定會喺度講來講去，會不斷咁樣對比啊，咁樣其實好乞人憎啊！呢啲令到直接令到後生仔而家越嚟越討厭拜年。不過我覺得咧，頭先阿 Peter 所講啊，嗱對比咧，我覺得幾十年嚟。中國人社會嘅家長都中意係咁，中意比較噶嘛，由細到大都係好中意比較。你睇下你個表姐讀書啊，係啦嗰啲啊嘛。不過佢頭先講嘅第一樣嘢，反而我覺得真係現時嘅後生仔女或者啲學生面對緊嘅嘢係幾十年前嘅人小朋友係唔需要面對嘅，就係家長或者學校對佢哋個期望係過高，因為即係好似我自己小朋友4歲咁。我自己眼見到有啲大約都係4歲小朋友嘅家長咧，佢會對自己個只係得4歲嘅細路仔嘅期望係好高，或者覺得佢應該要識嘅嘢係多啲，或者佢會覺得因為阿 B 女已經識咗，你唔識你就死啦。咁即係不停推啊，不停將啲細路係咁推。其實喺我心目中，而家嘅小朋友唔好講4歲，就算10歲、10幾歲，其實已經係比以前嘅小朋友叻好多。喺我心目中真係叻好多。佢哋分析嘅能力啊、表達嘅能力啊、認知嘅嘢係已經叻好多。但係人就不停繼續推咯。我真係頭先喺佢一個16歲嘅年青人口中講出嚟咧，嗰一句啊係。同阿 Peter 講咁耐咧，嗰句我覺得係有啲震撼力嘅，即係我聽到，因為真係確實係大人對唔同年紀嘅小朋友，其實你使乜要求咁多？講真，我覺得，其實冇必要。即係我哋大家都後生過，讀書嘅時候，我唔係叫大家唔好讀書，你自己做個後生仔，你知你返學嘅時候，其實除咗對住書本，其實你真係可能喺周邊係學到更多嘢，你識到朋友，你識得點樣同朋友相處，你學到嘅嘢其實唔止係真係書本，你學埋好多古惑嘢、街頭嘅智慧，其實呢都係你喺學校裏面混翻嚟嘅。我覺得佢哋咪就係陰公咯。我哋細個有呢啲嘢，係但而家係撇除呢啲。唔可以去踢波，唔好玩，唔好食，你就只係集中喺學科或者學校安排你嘅課外活動。又或者我安排俾你咯，喂我就冇娛樂，你有娛樂，你學小提琴已經係一個陶冶性情嘅娛樂，佢真係會減死咁諗噶嘛？即係我哋嗰陣時係千方百計諗點樣搭完校車可以數出學校外面同班 friend， 只係去買杯果汁飲，好有成功感嘅，已經偷走出去之類咁嘅嘢。呢啲係其實。你都係一個學習嚟㗎，喺我心目中，我唔會叫個仔話你偷走出去啦。但係確實喺嗰個僆仔嘅朋輩當中，呢啲係一啲佢哋嘅回憶嚟㗎嘛。但係我真係 feel 到而家嘅小朋友係冇呢啲嘢嘅，冇啦。佢嘅童年有咩咧？佢嘅童年咪有咩？咪就係課外活動同埋返學咯。我諗以前我哋嘅年代咧，即係我諗未到大學啊，都未必真正去到中學尾段咯，會考啦。
都未知道咩叫做讀書係㗎，温書冇呢啲嘅，大家嚿餅咁啊啫嘛，拱下嗰陣時有冇做功課啊？咁啊，即係話考模啦，死啦咁，即係要考會考，即係我哋嘅年代係咁啊。係咯，而家係推到你學前都係要温書、讀書、識字，你係突然間將應該係嗰2-3年做嘅嘢拉長到呢10幾年都係咁。你係即係講真，你譬如可能你小學，可能你只係一個環境嘅探索；你初中可能係尋找下你嘅路向，實際係去到你大學先至可能判斷你咩生涯，然之後喺邊方面增值、培養出社會。而家唔係，幼稚園開始嚟啦，小學開始嚟啦，中學你哋直頭話你唔識，你大落後咯，咁啲壓力咪就係老師有壓力。因為頭先我都問佢。你老師會唔會有好大壓力？因為我妹夫都係做教師嘅，你學校質素啊嘛，我已經係教體育噶啦，即係唔係教主科，但係就頭先你咪咁講咯，有課外活動啦，你咪打校隊咯，哇校隊你知唔知攞唔到獎幾大壓力啊？我哋以前冇嘅，我哋以前冇噶嘛，打唔贏咪打交咯，係咪先？交都打唔贏咁點啊？下次再打啦！你冇俾我見到你。我話我翻去而家日就錄下掌上壓。阿 Peter 係，其實我相信同人傾偈係其中一個途徑嚟嘅，係會令你舒服啲嘅，傾多啲啊。係啊，即係我開得個電話出嚟1831139咧，無論係而家定係以前咧，我都係預好多人打電話上嚟，就咁你就打嚟掃都好啦。你打嚟掃完之後你舒服啲，你瞓得好啲都好啦。嗰件事係會成個人會順翻好多嘅。同埋 Peter 你放心啦，其實即係我諗社會上明白你哋嘅辛苦情況嘅 even 係成年人係唔少噶，尤其是喺呢幾年陸陸續續即係學生嘅問題浮現咧，其實我諗即係將會應該會有一啲，應該會有啦，但係可能。捉到綠色唔識脫角，最驚就係香港地嗰啲咁樣嘅有。係咯，希望會多啲即係有能力嘅人啊！一個月睇30本書，係總之可以幫到你哋啦。我希望。喂，如果你阿 Peter 嗱，而家我哋聽你講說話，你都正路啦，有路嘅。係啦，你都基本上都應該可能揾到某一啲嘅途徑舒緩到自己，係可唔可以咁講啊 Peter？可以嘅，可以。但係假如你身邊有朋友有同學，你見到佢。可能我重蹈你嘅覆轍，或者佢都有啲情緒上嘅問題，你會點幫手呢？我首先我會用我自己嘅經歷，我會同佢講翻，其實我都試過係咁樣嘅，我咧就會帶佢其實最好嘅方法，我覺得都係要去見下社工咯，帶佢學校嗰啲社工去傾下咁樣，我覺得係最好嘅方法。社工其實你有冇見過？我有噶，你有嘅係咪？幫唔幫到你？你係咯，幫唔幫到手先？因為我知道一定有啲係幫到手嘅，但係只係驚有啲係幫唔到。其實係幫到嘅，我覺得係，因為有啲咩需要，有啲咩唔開心，你同佢講翻咧，佢會其實佢哋都幾有經驗噶，對呢啲，就會俾翻啲建議你啊，咁樣咯。有咩需要？同埋佢我真係唔夠錢買 PS4 嗰啲啊，我對 Jordan 炒啊又嗰啲啊。但係其實係如果係好似你咁樣咧 ，Peter 已經好好噶啦，即係希望多啲其他學生朋友係識得咁樣去揾方法咯，都互相扶持下啦，係啊，你哋都要互相扶持嘅。係，不過其實我想再講多少少，就係關於我表哥佢咧，之前就係佢考完 DSE 噶啦，前年考完之後咧，其實我覺得佢考完之後佢考得並唔係咁好啦，佢當初佢喺度揾緊工嘅時候咧，我姑媽就同我哋咁樣私底下講，叫我哋唔好學我哋表哥。其實我覺得呢一句說話係非常之過分咯，我自己。即係你姑媽就係你表哥個阿媽？我表哥個姨媽。咁啊真係過分。正所謂呢啲咪叫做三姑六婆咯 ，Peter。係啊，係啊，真係唔關佢事，同埋完全冇去考慮過任何人感受。咁你應該問姑媽，咪應該學你啊？你姑媽做咩噶？我姑媽佢冇嘢做啊，佢攞咯。你問佢，咁咪應該學你啊？姑媽阿嫩腳喺屋企。係啊，向你學習最好啦。驚到咧，係我表哥係驚到連拜年都唔翻去拜年。呢啲就係呢啲壓力咧，即係做大人嘅咧，唔好俾啲細路啦。呢係抵打啊！呢咁嘅壓力。不過呢啲三姑六婆係
長期都存在嘅。呢啲係啊，呢啲係永恆嘅花生㗎，驚人唔死嗰啲人嚟㗎嘛？呢啲好奇怪嘅。嗱 Peter， 我哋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多謝你打電話嚟啦。不過係真嘅，無論你或者你其他同學，就算你有啲同學咧冇買到 D100香港台，冇所謂嘅。總言之，你話俾佢聽，每晚1至5、10至12咧，就有幾條友坐喺度同佢傾偈，唔使錢可以打嚟1831139嘅。好多謝你哋，唔好咁講，多謝你電話，係咁先，拜拜。係嘅，佢即係本來應該再問多你深入啲添㗎，力高。不過你仲有機會再嚟嘅，係啊，你中意可以聽翻再嚟㗎。即唔係啊！你教下，其實都要學下點樣同呢一類嘅朋友傾偈，要教下啲成年人啊。我自己都有好大壓力讀書嘅時候嘅，所以係啦，你都可以同。